港區國安法通過後，3個本地政治組織有變動，成立4年嘅香港眾志宣布解散，主張港獨嘅香港民族陣線以及學生動員就停止喺香港運作。陳志永報導。2016年成立嘅香港眾志創黨4年，有份成立嘅呢3個成員黃之鋒、羅冠聰同周庭，同埋後嚟加入嘅常委敖卓軒，先後喺個人嘅社交網站頁面宣布退出香港眾志。相隔4個鐘，香港眾志亦都宣布即日解散同停止一切會務。話現時最先宣布退出眾志嘅係黃之鋒，辭任眾志秘書長。香港萬歲！香港萬歲！你見咩國啊？見咩國啊？你見咩國啊？係中國人嚟㗎嘛！我哋中國人。佢話會繼續堅守香港，直至佢從呢一片地上滅聲抹殺。你仆街啊你！唔好走啊你啊！你買定棺材啊你！驚啊！驚死啦咩？屎忽鬼！打爆你個頭啦！我就唔應該跟啲咁嘅大佬吔屎啊你！